Hello，又係我哋 Hey Girls 啦。咁今日我哋係教大家點樣整一啲嘅雪糕球。咁咧，其實呢個雪糕球都幾都算係非常之普通點整啦。咁我而家就教大家點整啦。咁首先當然啦，要你嘅自己黏土啦。咁我呢一隻就喺美華文具鋪度買嘅，就33蚊。呢一個就係輕黏土啦。我發覺輕黏土係非常之好用㗎，同埋樹脂黏土用咗之後係硬角角嘅，同埋會好多裂紋啦。但係輕黏土就冇咁硬咯，同埋呢個係軟腍腍，有少少軟啦，乾咗之後，同埋呢一個咧係好輕力，但係佢嗰個係好似玻璃咁樣，角會好重啦。呢個就非常之輕啦。呢一個33蚊啦。咁我就之前就喺個馬鞍山一間嘅新港城嗰間嘅文具鋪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不過好靚嘅，好多嘢，但好貴。呢個係45蚊咯，係喺馬鞍山嗰個新港城嗰個。咁咧，美華文具鋪喺泰安樓33蚊平好多啦，係咪？咁咧，起碼慳咗我好多錢啦。咁好啦，同埋佢有30%嘅增量，同埋但係間都有㗎啦。其實之前都係得好少㗎咋。咁所以呢一個都要30%嘅增量都非常之好嘅。同埋呢一隻係軟腍腍。同埋我發覺喺新港城馬鞍山嗰個新港城咧係好扁嘅，係大家都見到呢度都好拱啦，係咪？但係喺馬鞍山嗰個咧我諗都應該得咁扁，係咪好大分別啊？我問佢點解咁扁嘅，我之前買都冇咁扁嘅，係嘛？不嬲都係咁噶啦，但係佢擺明呃錢啊，俾我咁貴嘅價錢，仲要係扁到爆，咁我覺得喺美華文具鋪嗰度係非常之好嘅，同埋唔係好貴嘅啫。因為通常其實33蚊已經算平㗎啦，有啲起碼都可以60幾50幾嘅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30幾咧係最低價錢。如果你話係買20幾嗰啲，我覺得冇乜可能咯，因為最高價錢都係30幾。好啦，咁其實咧呢一個係非常之好用㗎。我由4年班開始整黏土，因為我成日整啦，差唔多升，應該係話4年班嘅暑假，即係差唔多升落去5年班啦。嗰陣時就開始整，到目前為止我都有數到自己買咗幾多包黏土。嗱，今年買咗3包，9月到而家6月。因為呢包黏土係非常之多，暑假嗰陣時都起碼買咗2包黏土。唔計呢包，今年唔計呢包就3包咯，即係計埋呢個4包啦，4包同埋2包，即係起碼買咗6包啦。咁其實 Jasco 都有得買嘅，不過都係好貴咯。其實同呢個價錢差唔多，不過我諗應該係40蚊咯。少嗰間嘢5蚊到啦，同埋呢一個咧唔係真嘅雲嚟嘅，係黏土嚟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同埋個黏土真係好白㗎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好啦，咁我開始教大家點樣整一個雪糕球。咁首先你需要咩咧？如果你屋企冇一啲嘅廣告材，你可以用呢啲嘅 side pen， 不過我覺得唔係幾好咯。寫落去嗰陣時，好似好核突咁，深色得滯。因為呢一個咧唔係黑色，因為深嘅朱古力色，唔知。好啦，咁我試下畫一條紋上去先啦。喺呢度，係啊，好核突啊！但係如果冇嘅話，你可以去買一盒細細地，咁都幾平㗎。咁好啦，咁我一開頭你就需要其實我已經用咗咁多啦。我琴日買嘅呢個用咗咁多。咁我咧今次
次會整一個嘅細啲嘅啦。咁樣啦，然之後就搓完佢先啦。咁同埋其實你都需要廣告菜嘅。呢一個咧，除非你想整白色嘅雪糕啦。等我諗下，今次整咩食好先？整朱古力色啦，咁我今次唔加上面呢個咩啦。咁我咧仲需要尖嘴鉗。如果你唔要尖嘴鉗，你可以用牙籤或者竹籤等等嘅尖嘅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要將，咁我今次都係學佢呢一個一樣，係唔係撈得好橫嘅啦。係，仲有一個嘅呢啲雪糕殼啦，類似雪糕殼或者你嗰啲 tablespoon 都得，不過呢個用嗰啲細細個玩煮飯仔嗰啲啊。咁首先咧，你就撳扁佢啦，撳到差唔多咁樣啦，然之後就加啲啡色嘅廣告菜。事實上我成日都用廣告菜，所以係啦。咁樣撈咧，然之後隻手就必定會污糟㗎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啱唔係爆粗啊，我係啱啱 ouch 咁樣，可能大家會聽錯，希望唔好啦。咁我就搓完佢啦。就變成咁樣啦。然之後我就會揀呢一個做底，因為呢個好似暈得滯嘅，撈得暈得滯，擺入去。唔係，搓完佢呢一個擺喺入面，呢個撳喺度，然之後揼翻佢出嚟，變成咁樣啦，好似糯米糍咁啦。然之後就攞你嘅尖嘴鉗埋你嘅道具咧，就喺側邊畫啲邊出嚟。變成咁樣啦，然之後今次咧嘅步驟唔同呢一次啱啱畫啲邊出嚟，係咁樣篤，然之後縮翻佢入去，篤，縮翻入去篤。或者加啲朱古力醬會更加真咯。咁今次係吉啊，記住，同埋我會習慣推返呢邊入去，咁樣會，但係唔好推咁入，如果唔係好核突。咁跟住係，你仲需要一個嘅牙刷啦，同埋呢個牙刷都需要你可以用舊或者係新嘅，咁我就會用個新嘅啦。咁跟住咧就再捆，就搣多啲出嚟啦。然之後咁樣再吉
但係今次唔使擺翻入去，因為啱啱已經推翻入去啦嘛，咁所以唔需要太多。就係咁啦，然之後就攞去叫舊牙刷啦，然之後就咁樣整到佢好似有少少一粒粒嘅咁樣嘅感覺，吉翻出嚟。就係咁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個效果，同埋呢度有一啲粒粒㗎。咁跟住我就攞呢啲煮飯仔同埋呢啲廣告彩啦。其實呢啲只不過係顏色嚟㗎咋。就撩，整個樣出嚟。就咁啦，今次整得核突咗啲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